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君。Hello，我係悠悠。今集咧，面前擺咗咁多個平板咧，唔係平板啦，投影儀係咯，最近買太多平板已經，因為我發覺最近都係好多人話我哋要買投影儀咧，所以呢集咧係同大家介紹下依家市場呢5款最好賣、最 hit 嘅5隻投影儀。咁同大家介紹呢5隻投影儀嘅質素啦、咁特點啦、缺點啦，仲有價錢。咁從呢度開始，呢隻係紫色盒嗰隻，相信其實好多人買過啦呢隻。佢係紫色包裝嗰隻，有帶埋遊戲機嗰隻嚟嘅。但係呢個個優點咧，佢係價錢非常之平，非常之抵玩咯。同埋佢仲有帶埋嗰啲遊戲機，遊戲機嘅話係二萬幾個遊戲，仲埋帶埋2個手掣可以一齊玩。但係佢個缺點咧，佢個清晰度唔係幾高，同埋咧佢如果對焦，佢係要你去用遙控撳住佢對焦先可以嘅。同埋自動校正咧，佢呢個話呢個係冇嘅，呢隻要去手動，你咁樣嗰啲4個角度你自己去慢慢調嘅。咁咧，依家俾大家睇下呢個係紫色包裝嗰部投影機嗰個效果。依家係開燈嘅個狀態嚟嘅。咁開住燈嘅話咧，可以睇到完全係睇唔到㗎啦。我哋熄下燈俾大家睇下效果。咁熄燈咧，佢係咁樣嘅，你睇佢呢個畫質咧，一定要熄晒嗰啲燈先可以睇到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對焦咧，一定要係去撳呢個遙控先可以對到焦。如果冇撳遙控嘅話，佢唔會自己對焦嘅。同埋呢4個角度咧，都係我自己係一邊一邊咁樣調嘅，唔係自己對正過嚟嘅。咁呢隻係我哋之前其實都係有買過嗰隻咧，但係依家佢係升級咗一個蓋，可以咁樣冚住嗰個鏡頭。你平時擺喺嗰度嘅時候，你咁樣冚住咧，嗰啲灰塵嘅話係唔會入去。呢隻嘅好處咧，佢係有多咗一個自動校正同埋自動對焦，同埋咧呢個佢嘅喇叭咧會大聲啲，個清晰度咧一樣會靚過呢個。同佢一樣，我哋之前嗰啲都係冇送遊戲機嘅，依家都係全部嗰啲投影儀，我哋都要送2個手掣，加裡面有2萬幾個遊戲可以玩。呢隻咧係都係性比嘅價比較高啲嘅一隻。咁依家呢部咧係 TS09 Pro 呢隻嚟嘅，咁我都一樣係試同一條片啦，俾大家睇下效果。依家係開燈嘅狀態。咁你睇佢依家咧係可以比頭先嗰部咧睇到車少少，都係少少，所以依家都係一樣要熄燈俾大家睇下。熄燈咧佢係呢個效果嚟嘅，同埋咧你睇我依家喐到佢會自己對焦過嚟，但係佢對焦咧要等差唔多一兩秒咯，大家都可以睇到。同埋咧，佢都係可以，如果你斜嘅話，佢都會一樣咁樣對校正過嚟嘅。仲有呢隻，佢係有送埋一個支架，但係咧呢個畫質同埋，如果呢個價錢咧，呢個畫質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佢係可以咁樣送個支架之後可以咁樣調嚟調去，同埋佢呢個咧，佢個對焦效果咧會好過呢個，同埋佢個色彩咧都會靚過呢2隻。因為呢隻佢都可以做埋呢個價錢做埋自動對焦、自動校正，其實已經係好好㗎啦。但係佢呢個畫質個色彩咧會爭少少。但係如果你係覺得唔會好影響嘅話，都 OK 都可以睇到嘅。但係呢隻咧個色彩都會靚好多好多。咁用嚟睇戲咧一定係好勁咯，超級勁嘅呢隻。同埋送呢個支架都唔錯嘅，你可以咁樣直接擺喺嗰個天花板上面都 OK 嘅。咁依家呢隻俾大家睇嘅話係 SY700嚟嘅。咁呢個你睇下畫質咧，佢如果係開燈嘅效果咧，都會比頭先2隻好好多。都至少係可以睇到嗰啲文件嗰啲係咩嚟嘅。咁都係一樣播翻同一個畫質俾大家睇下，都係一樣熄晒嗰個燈俾大家睇下對比，係嘛？
呢隻咧嗰個色彩咧真係會靚好多好多，同埋佢個喇叭嗰個聲音咧都會好聽好聲啲，同埋佢呢個都一樣係有自動校正啦，但係都係一樣要等一下。咁呢隻咧一樣都有自動對焦啊、自動校正嗰個效果。咁依家俾大家睇下佢個界面咧，譬如呢啲啦，裡面嗰啲軟件啊 Netflix 啊、迪士尼啊、YouTube 啊呢啲全部都有㗎，仲有 PageUp 你可以自己去 download。最緊要呢隻咧真係色彩係靚好多，同埋佢咧都一樣可以咁樣射上天花板啊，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呢隻佢自動對焦咧，都係一樣要等少少先會自動對焦過嚟。但係咧嗰個色彩真係好過頭先兩部好多好多，價錢唔會高好多，但係質素好好多。我喇叭聲都會大啲，斜擺啊！我依家係錄唔到我斜嘅位置。譬如你依家擺入長途嗰個長途嗰個位置，你要斜住擺都冇問題嘅。仲有同大家介紹呢兩隻咧係非常之勁嘅，呢隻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。佢仲有送個支，佢本身有送個支架嘅。呢兩隻佢同呢三隻嘅區別咧，佢係自己本身有帶落電池嘅。你充完電之後，你可以直接咁樣攞出街，唔使話仲要插住條線去用嘅。你因為平時如果出嚟露營啦，嗰個地方如果係冇插座嘅話，你呢個充滿電佢都可以用到2個鐘睇埋一部電影咁樣咯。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呢個咯，同埋呢個咧個清晰度係非常之 OK 噶。咁佢呢兩隻嘅壽命，呢隻係1800，呢隻2200，同埋佢呢個咧佢嘅自動對焦、自動校正係非常之快嘅。譬如你咁樣攞過嚟呢邊，佢係同一時間佢已經係幫你校正過嚟嘅。咁譬如呢兩隻雖然佢有自動校正、自動對焦呢個功能咧，但係譬如你咁樣攞喐一下佢嘅話，佢要等多差唔多2-3秒先會反應過嚟佢個對焦。但係呢隻唔使嘅，你咁樣隨時咁樣攞嘅話，佢係唔使1秒都已經係已經對焦好同埋校正好嘅。呢兩隻咧，佢個鏡頭係有嗰個咁樣封閉式嘅，你唔怕話用耐啲，佢會入啲灰塵啊，或者係你去抹佢嗰個鏡頭嘅時候，佢驚佢會花咗。同埋咧，呢三隻佢全部都係 LED 嘅嗰啲鏡頭嚟嘅。呢兩隻咧，佢係 DLP 嗰個鏡頭嚟㗎。嗰個鏡頭嘅話係清晰過呢個好多好多。而且咧，呢隻咧，仲有呢隻更加勁啲嘅，呢個係1800流明，呢個係2200流明，呢個仲多咗一個 3D 畫面。如果你係戴埋嗰個睇電影嗰啲眼鏡啊、3D 眼鏡啊，佢都係一樣有 3D 嘅效果嘅，都係非常之勁嘅。呢隻咧，佢個喇叭聲會更加大啲，咁清晰度咧一樣會大過呢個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大。同埋佢呢個都一樣有送埋個支架，呢個電池會大啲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呢兩個呢度都係觸摸掣嘅，你可以用遙控都得，或者係用呢個屏幕呢個觸摸掣都可以嘅。同埋咧，其實依家學生放假啦，你哋都可能會出去國外旅行啦，或者係探親啦，或者係翻去住幾個月。但係咧，如果你過去國外嘅話，佢睇電視咧都係國外嗰啲電視啦。如果係帶埋呢啲投影儀嘅話，可以睇嗰啲三色台嗰啲直播啦，三色台嗰啲電影啊、電視劇啦，仲有大陸嗰啲電影電視劇都全部都可以睇埋嘅。我哋呢啲咧全部都有嘅，好方便嘅，同埋唱歌啊 KTV 模式都可以嘅。咁你出去旅行啦，或者係出去同朋友，如果叫朋友嚟屋企嘅時候，你都可以用埋呢啲去唱歌啊，唱下卡拉 OK。因為呢隻如果佢係嗰個畫面咧，可以擺到150吋。如果用嚟睇戲啦，一定係好勁嘅，冇問題嘅。同埋呢啲咧，佢係帶出街方便咯。你譬如出去旅行啦，出去住酒店啦，都係咁樣帶出街方便啦。因為之前係用平板睇嘛，平板就係得10幾吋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睇大屏幕嘅話，係150吋啊、100吋啊都可以睇到嘅。
我覺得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過嚟睇下試下個效果。但係我哋都一樣會試埋嗰個每一個效果嘅畫質俾大家睇下。咁依家試俾大家睇咧，呢隻係圖美一對嘅個圖片機嚟嘅。咁一樣都係睇下開燈個效果咧。唔知點解我哋呢度係睇好清晰，但係好似影唔出嚟。我哋嗰條魚啊，同下面嗰個暫停啊，開大細聲啊，都係好清晰。唔知鏡頭會唔會好似睇唔係幾出係嘛？係。咁依家熄下燈俾大家睇下個畫質，你睇。啊！呢個畫質好清啊！真係超級靚。係。睇下呢個效果。哇！真係呢個真係好靚啊！我覺得效果好好啊。同埋你如果擺在屋企擺到150吋睇戲，唔知幾舒服。真係好清晰呢部。同埋依家咧試俾大家睇嘅話，我係冇插住線用嘅，佢係充電式嘅，你睇充電式嘅冇線嘅。同埋我哋依家咁樣喐嚟喐去咧，佢都唔會話好似頭先嗰兩部一樣要等佢對焦嘅。你睇我係咁樣喐嚟喐去，佢個畫質咧都一樣唔會改變嘅。你擺落1秒即刻係好清晰嘅畫面出嚟，唔使話頭先嗰個要等佢個黑點啊校正過嚟先可以。你睇咁快喎，都唔怕個。最緊要佢係咁樣揸住，你揸住都 OK 噶，唔使話一定要駁條線嘛。同埋呢個喇叭個聲音都唔錯，都一樣係有 PayStop 啊，你仲可以要自己 download 咩都可以噶。咁投屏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啊 ，HDMI 啊嗰啲都有噶，Google Play 呢度都有噶，全部都有。所以如果你要自己下載嗰啲軟件啊都冇問題，或者係本身自帶嗰啲睇戲嗰啲都可以睇嘅，連翻去駁咗 WiFi 即刻可以睇。呢個嘅話都係一樣可以睇到2個鐘。呢個係圖美個效果。咁依家試最勁嗰隻俾大家睇下。咁依家咧呢隻係圖美最勁嗰隻啦。咁依家都係一樣開住燈俾大家睇下同一個畫面。呢個咧真係肉眼可見清晰好多。咁如果日頭睇嘅話，都係一樣可以睇到嘅。但係我哋呢度全部都係射燈嚟㗎嘛。如果你喺屋企嘅話，嗰啲燈咧唔會咁刺眼嘅，所以佢如果日頭睇都一樣冇問題嘅，唔使話一定要熄晒所有嗰啲燈先可以睇到㗎。你睇係好清晰嘅。咁依家都係一樣要熄晒所有燈俾大家試下同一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咪？都係同一個畫面對比俾大家睇下，大家都可以自己睇啦，邊隻好係邊隻覺得係差啲嘅都可以睇到啦。不過都係睇翻你自己嘅預算啦。如果你預算嘅話，都係玩下啦，因為之前未用過投影儀嘅話，你都係玩下咧。頭先過幾隻都唔錯嘅。但係你本身已經有投影儀嘅話，你想再買隻靚啲嘅咧，我覺得呢隻係一定冇問題嘅。同埋佢都一樣，你睇嗰個對焦咧都係一樣好快嘅，係咪？佢都唔使同頭先嗰個要等佢個黑點出嚟先可以嘅。跳4個角係咪好快？同埋佢對焦都完全都唔使等佢對嘅，你擺落去佢係即刻係對到焦嘅。但係咧自動校正咧都係一樣要等1秒，但係比頭先嗰啲咧一定係快好多嘅。咁呢隻咧已經唔係入門級嘅啦，已經係有咗投影儀嘅話，你想玩嘅勁啲嘅，你可以揀埋呢隻，就一樣都係方便唔使充電，唔使駁住線嘅，一樣都係有帶電池嘅，自帶電池嘅。咁畫質啊，同埋質素啦，一定係呢隻最好，同埋佢係有 3D 畫面，其他係冇 3D 畫面嘅。咁嗰啲功能嗰啲軟件咧都係一樣咩都有嘅，都係譬如自己 download 嗰啲軟件啦 ，Google Play 啊呢啲全部都有嘅。你睇 YouTube 啦、Netflix 啦呢啲，咁最緊要嘅係連 WiFi 即刻可以睇戲嗰啲都係一樣用。好，
咁大家都睇完嗰個效果啦，咁依家應該都好想知道價錢係嘛？咁依家呢部咧係380蚊，紫色嗰部。呢個09 Pro 咧係480蚊。呢部HY700嘅話係750蚊。呢部咧圖尾嘅係1688。呢個咧係1999。係。咁Yoyo如果俾你揀咧，你會揀邊部？我會撳呢兩部。點解啫？要呢兩部咯，平咯，仲有佢係我好少。你好少睇投影儀係咪？係，仲有我揀呢兩個係性價比啲咯。性價比高啲啦，係咪係？因為真係如果你係之前未玩過投影儀嘅話，我覺得呢兩部真係好適合入門級咯。係。因為其實你要嗰啲自動對焦啊、自動校正佢都有啦。係。我哋之前買呢部嘅時候，係咪好多人話唔識點樣去校正？係啦，我都係冇乜識。覺得好麻煩咯，你唔知點解咁斜嘅，點樣去校翻佢咧？係。咁呢兩個嘅話，佢慳咗好多麻煩咯。好簡單，你咁樣寫過去，佢自動對焦嘛。而且咧，如果你再跟反睇嘅話，你熄晒所有嘅燈，其實嗰個效果其實都算 OK 啦，係嘛？OK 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我都夠用嘅，但係我會貪心啲，我會揀呢部。點解？好細一部咯，同埋如果你帶出街，真係出嚟露營啊，出去同朋友玩嘅時候，你帶呢部機唔會佔地方。最緊要佢係唔使插線，我真係好討厭插條線駁住嘅。咁呢部咁樣你咁細部擺喺嗰度，即刻可以睇。同埋你擺喺牆頭啦，或者係擺喺任何地方，佢都唔會佔地方咯。呢個始終都會大啲，你睇對比下。係啦。呢個係最細嘅，我最中意呢部。同埋佢個畫質真係好靚好靚，有自帶電池。但係因為呢個咧，佢有封閉式嗰個鏡頭咧，始終佢個數面咧都會長啲，比呢個嗰啲鏡頭咧都一樣會長啲。但係都係一樣，都係嗰句話啦，睇翻你自己。你如果係入門級呢兩個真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係本身已經有嗰啲入門級嘅投影儀嘅話，你可以揀多一部勁啲嘅。呢部自己嗰啲需要咯。係呢部咧係更加靚啦，但係價錢會高少少啦。所以我會揀呢部多啲，同埋呢部細啲，我中意細嘅。你擺喺嗰個包真係唔佔地方，真係好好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都可以一齊過嚟睇下呢5部嘅個效果，之後再揀翻你要邊部。再同大家介紹下牙刷、水牙線。都係日常個個都會用到嘅。咁依家咧，佢呢隻牙刷得咗特價，依家有優惠啦。之前係要150蚊，但係依家唔使。呢個俾大家100蚊，之後都係有8個插頭，一樣都係送埋8個插頭。同埋呢隻係超聲波嗰個牙刷嚟嘅。之前嗰隻咧，佢個聲音比較大啲，依家呢隻咧佢係好靜音㗎，唔會好嘈。我而家係嘛？係根本係冇咩聲啊！係啊，之前嗰隻係好嘈嘅，都係一樣8個插頭，但係我哋依家升級咗呢隻咧，佢個聲音會靜音啲，所以你用嘅時候都會唔會覺得太嘈咯，同埋佢個插頭咧都幾舒服嘅，都好好用嘅，都一樣係有5個模式嚟嘅，一樣有8個插頭，但係依家唔使150蚊啦，100蚊。呢隻咧係同佢有咩唔同咧？呢個係轉式嘅。但係轉色咧，佢個聲音一定會嘈啲嘅，佢係咁樣轉嘅。但有啲人係唔中意嗰啲超聲波牙刷嚟㗎嘛，中意嗰啲轉嘅，咁可以攞埋呢部啦。呢部嘅話係120蚊，咁都一樣有8個插頭嘅。即係呢幾部都全部都一樣有8個插頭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呢隻水牙線，因為水牙線其實之前都賣得好好嚟嘅。但係點解會同先介紹咧？佢都一樣有特價啦，價錢好平啦，幾平咧？幾平咧？90蚊，90蚊水牙線，同埋呢個沖力都一樣好勁噶。你呢度開咗之後入咗水入去，再蓋翻，咁你睇，佢有3個模式嘅，有輕柔的、標準的、脈衝的。之後你開咗之後，佢呢度可以轉模式，嗰啲吹出嚟嗰啲風咧都其實都算勁嘅。
所以如果你呢兩個咧一齊買，其實都唔到200蚊嘅，好抵好抵嘅。我哋呢隻都賣得非常之好㗎。你如果擺喺公司啦，因為你食完飯之後唔中意用牙線或者牙籤咧，你咁樣沖咗嗰啲牙本嗰啲食物嚟嘅都唔錯呢隻。咁如果有中意嘅話，可以過嚟揾我哋。係。咁今集呢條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，記得訂閱我哋，同埋過嚟我哋呢度經濟大廈 D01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揾悠悠我哋係小軍啦，D01喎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E2出口，沿住扶手電梯直上，見到指示牌 E2出口轉左，沿路靠左行，都係靠左搭扶手電梯上路面。上到路面見到 E2出口之後就轉右直行，1分鐘到就到㗎啦。華強北落車大約都係3-4分鐘到，非常方便。跟住就會見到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，千祈唔好去錯喎，係經濟大廈喎。就沿住左手邊行入去，第4間鋪位 D01號鋪智能穿戴，呢度有好多間智能穿戴，唔好搞錯喎，小軍鋪係 D01號鋪喎。